大家好，我係 Rita。我哋啱啱過咗個新年咧，講得最多嘅恭賀説話係咪祝大家身體健康呢？其實要身體健康，除咗我哋基本嘅健康飲食啊，要瞓覺啊，要做運動之外，我哋係咪好多時都會選擇食一啲營養補充品呢？咁我最近咧就食好多呢一個嘅 Whole Body Cleanse，咁佢對我哋嘅腸道健康、肝臟健康，咁我又示範俾大家睇下，我又點樣食佢咧？正確嚟講咧，呢個 Whole Body Cleanse 咧，其實就係飲嘅，咁佢係一個粉狀啦。咁我又開俾大家睇下。我呢個咧已經差唔多食咗好多噶啦，入邊即係有個附帶嘅羹仔嘅，咁份量咧就係加落水嗰度啦。就富含多酚纖維混合物、綠茶，佢叫 Kombucha 嘅一個複方、仙人掌果同埋有機包果，咁助我哋排走體內嘅多餘水分同埋係廢物，促進我哋嘅腸道蠕動，咁變整體嘅消化健康啦。好多時條腸都係好污糟，同我哋肝臟嘅負擔咯。咁我哋就係可以清腸之餘咧，入邊佢都係有我哋之前Aduvant Power 嘅一個護肝嘅一個成分喺入邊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不但止幫助我哋個腸道健康，仲可以支援我哋嘅肝臟嘅健康添。係好香嘅菠蘿味啦，有啲鞋嘅，咁係正常嘅，因為佢入邊咧有好多個纖維。咁呢啲嘅纖維咧就可以依附喺我哋個腸壁嗰度嗰啲垃圾咧，都幫助佢哋排出去。會唔會話好肚痛搞肚痛嗰隻咧？我蘇花咧就係食到呢一個已經食咗第二間嘅啦，要半月時間啦。咁我嘅體驗咧就係佢唔會令到我好急搞肚痛嘅。喺街嘅時候可以慢慢揾一個舒服嘅廁所嚟都冇問題嘅。咁我朝頭早去一次，咁我喺條街咧食完晏晝之後咧，好多時都會再感覺到要去便便咧，咁我又要再去多次。咁所以佢起碼咧就係俾我嘅多咗嘅便便咯，我自己睇到，換到我哋肝臟嘅健康啊嘛。佢亦都係會幫助我可以皮膚會更加白淨透亮咗咯。係啦，呢個係好明顯嘅分別嚟嘅。剛才咧就示範咗 Whole Body Cleanse 點樣開啦，咁啊再加強一下咧，我就會加入黃金薑黃粉同埋係令下紅嘅，我封俾大家睇下。點解要加咁多嘢咧？咁大家都知㗎啦，薑黃咧就係好多嘅呢個嘅消炎功能㗎嘛，減低我哋身體炎症。咁呢一個咧就只需要咧半茶匙落去啦，然後我就加埋我最中意嘅令下紅，氧化一流，係眼睛又會好喎，因為好多嘅比子藍莓喺入邊。我朝頭早咧一定會飲咗先，就俾埋我老公飲嘅。大家覺得咧話會唔會太甜啊？如果太甜咧，我就會加多啲水。咁佢就用呢一杯就送埋我其他 supplement 啦，譬如話係一啲魚油丸啊、維他命 D 啊、維他命 B。其實如果單飲咧，佢就係一個好香芒果味嘅一個狀嚟嘅。黃除咗係消炎之外，就支援到我哋嘅消化系統啦，我哋關節健康都係好緊要嘅。所以我老公咧做好多運動咧，佢係好願意食呢一個嘅薑黃嘅 supplement。沖咗呢杯超級特飲咯噃，咁俾大家睇下。我就好中意個味啦。咁佢嘅甜味咧，其實就係好多都係來自令下紅嘅喎，60 ml 啦，入邊咧就有4個 gram 嘅糖。佢只不過係佢入邊嘅超級水果，包括杞子、藍莓、野櫻莓、櫻桃等等。咁佢嘅果糖咧，其實就係俾到呢個令下紅嘅呢個甜味啦。咁佢就唔會話令到我哋個血糖特別飆升。咁最驚咧，我哋嘅血糖咧就係忽高忽低啊嘛。媽咪咧佢就係有糖尿嘅，不過咧佢好多時血糖唔穩定嗰時咧，我反而叫佢飲令下紅咧，係對佢好有幫助添嘅喎。除咗令下紅嘅甜味之外，Whole Body Cleanse Golden Turmeric 薑黃粉咧，佢入邊嘅甜味咧就係包括咗甜葉菊嘅甜，呢個咧都係一個健康嘅甜味，就唔會令到我哋嘅血糖飆升嘅。咁咗呢個 Whole Body Cleanse 加埋薑黃粉同埋令下紅嘅超級特飲咧，咁都有個半月嘅時間，明顯地去便便嘅分量多咗嘅，代表我身體個垃圾咧更加多排出體。尤其是之前新年食咗咁多垃圾嘢咧，咁我都會係覺得佢係對我嘅便便咧排便好有幫助。另外一樣最明顯嘅咧就係我嘅皮膚係靚咗，都係有朋友讚過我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更加俾心機繼續飲佢啦。我而家就慢慢 enjoy 我呢杯超級特飲咯，大家都試下啦。Cheers！